每日晨佢直迎大家跟喵貓一起練日文。今日咧，我哋繼續睇呢一個嘅新聞啦。咁今日要講嘅新聞咧，就係、是、關於咧呢一、这個年末啦，同埋呢個年始啦，即系啱啱呢一兩個禮拜嘅時候咧，喺呢一個搭飛機上面嘅人數咧，就係、是、比起之前一年咧係增加咗。咁、嗯、究竟係咩原因咧？咁樣咁喺呢篇文入邊咧，除咗睇到個原因之外咧，亦都可以睇到咧。

国内線の飛行機に乗った人は314万人ぐらいでした。新型コロナウイルスが移る人が多かった1年前より92%ぐらい大きく増えました。全日空は65.4%、日本航空は125.8%、スカイマークは70.3%増えました。 新型コロナウイルスが広がっていなかった2年前の76%に戻りました。高速道路の会社によると、去年12月28日から今年1月4日までに、日本の高速道路を走った車は1日の平均で35,200台でした。1年前より44%増えました。 高速道路の会社は、1年前より新型コロナウイルスがあまり広がっていないことなどが理由だと考えています。年末と年始、飛行機に乗った人などが1年前より大きく増えた。

跨年期間前後咧，自舊年嘅十二月廿五號開始咧，至到今年嘅一月四號為止咧，搭乘國內線飛機嘅人咧，增加咗大約係三百一十四萬人嘅。咁啊，大家最熟悉嘅文型啦，呢度可能就係見到個卡納馬地啦，就係、是、from 幾多幾多少號啦，至到今年嘅幾多幾多少號咁樣嘅意思嘅。新型

高速道路の会社によると、去年12月28日から今年1月4日までに、日本の高速道路を走った車は1日の平均で3万5200台でした。 嗯，咁咧，除咗呢個飛機之外咧，佢哋亦都問咗呢個高速公路嘅公司啦，高速公路局咧就表示咧，由去年嘅十二月廿八號咧，至到今年嘅一月四號為止咧，日本高速公路嘅行車車行走車輛咧，平均咧每日有三萬五千二百台嘅。咁呢度都係見到卡南媽哋嘅文型啦。另外咧，後邊我哋想講咧，平均咧幾多幾多嘅時候咧，嘅日文咧就係 h e k e 1年前より44%増えました比年前加44高速道路の会社は、1年前より新型コロナウイルスがあまり広がっていないことなどが理由だと考えています。 系咁，点解会咁样咧？高速公路局咧就表示咧，应该系受到比起一年前新冠肺炎仲未扩散前嘅影响咁样嘅意思嘅。咁呢一个系咪咧就唔知嘅，但系咧系佢哋嘅谂法嚟嘅。 系咁，以上呢就我哋今日要睇嘅新聞啦。唔知大家覺得今日呢篇文點樣呢？咁啊，其實佢好多句呢都係同一個嘅動詞啦，同埋用咗同一樣嘅文法嘅。係啦，咁呢，今個禮拜睇嘅文章呢，全部都係屬於 Easy 嘅水平嘅，咁可能大概 N5、N4 嘅程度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睇啲難啲嘅文章呢，可以去佢哋嘅 Apps 睇下，又或者你可以睇下其他呢有關你有興趣嘅新聞嘅。咁呢，我哋。 今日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一日一新聞咧，下一個禮拜一再見啦！咁啊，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咧，記得幫我訂月找同埋分享出去啦。咁我哋下個禮拜見啦，就咁多咧，拜拜。